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我哋今集豹貓私房菜。聽到呢個 BGM， 大家應該估到我哋今集係尋秦記之香港篇。當年播呢套電視劇嘅時候，可以話風頭一時無兩啊！睇完電視劇，好多香港人都會買書或者去公共圖書館借翻黃易所原著嘅《尋秦記》。由於當年我睇呢套電視劇嘅時候正值中學啊，咁所以我係圖書館借書嘅一份子。當年真係呢頭即刻有人還書，呢頭即刻搶咗去借書啊！真係排隊爭跟頭。喺黃易原著嘅《尋秦記》啦，同埋大台所播嘅電視劇，兩個版本都各有千秋，各有特色。唔少香港人中意電視劇版本係因為由古天樂飾演啦，亦都係因為古天樂搞笑盞鬼精闢嘅對白咧所吸引到嘅。林周送下你啊！你快啲死啦！電影原班人馬上陣，原汁原味啊！哇，不得不分享嘅就係我朋友標叔叔呢張 poster。真係可愛。點解話會變咗都市傳說？由於係開拍至今一直幾年都未有上映嘅消息，直到啱啱12月31號啊，就正式上演啦。所以真係大家望穿秋水，期待已久嘅一套電影。同時亦都係香港著名演員智叔嘅遺作。見到呢個角色嘅時候，真係不得不讚劇組嘅安排啊！因為佢真係好似當年飾演趙培母親嘅雅夫人啊。由於我哋豹貓私房菜全體同仁都真係太中意呢部電影啦，所以一直以來啦，日以繼夜，夜以繼日，喺電影上映之前呢，亦都不斷網上啦去搜尋《尋秦記》電影啊呢啲嘅字眼。第一站《尋秦記》電影展覽位於香港尖沙咀嘅海港城啊，直入去上個電梯。行入少少，或者係問路人啊，你見到越人多嘅地方，嗰度就係《尋秦記》嘅電影展覽啊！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行快兩步入去先。啊，見到啦，見到 Ken 哥同埋 Sally 啦！喺扶手電梯見到佢哋嘅同時，就證明我哋行啱咗位置啦。咁我哋就唔劇透裏邊有啲咩展覽啦，但係不得不提大家嘅就記得要睇睇電影裏邊秦王嘅佩劍，同埋過嚟 selfie 翻一張先。喺睇展覽嘅同時，記得喺櫃位隔離有精品攞啊，先到先得送原則紙啊！我哋去到嘅時候都仲有少量現貨㗎。最精美就係呢一張嘅 poster 啦，其次就係呢張人物角色圖。行到口渴嘅話，不妨去附近 City Super 或者各大超市留意下有冇呢款尋秦記特別版嘅收藏可樂。熱門到 TVB Artist 都要抽嘅金大支尋秦記系列。如果大家同我一樣揸車去咗幾個超級市場都買唔到金大支嘅話，就真係要 PM 我哋留言天命最高，我就會 PM 翻你話俾你聽，究竟9蚊一盒金大支可以喺邊度買噶啦。喺入戲院睇戲之前，我班豹貓都唔執輸啊！今日一抽翻一張靚尋秦記金大支卡先。話時話嗰盒金大支朱古力味又幾好食噶，睇睇我哋豹貓抽到邊個？哇，係宣萱啊！號稱省港澳被挾持數量最高嘅人質王宣萱。豹貓大大表示很喜歡今天的賽果。另外開映之前 MCL 喺全個香港都有限量版1000套嘅珍貴套裝，我哋都唔輸蝕，真係捱眼瞓排咗個幾鐘隊先買到一盒。另外靚到爆有得睇冇得買嘅就係雷射特別版角色珍藏卡 AV 珍珠卡終極海報，好彩我有限喺12月中嘅時候都可以買到2張飛免費送贈呢一張終極海報。講到呢度，大家好迫切都想買翻張電影睇尋秦記啦，不過買飛入場之前記得買翻個MCL 尋秦記電影套裝，仲有珍藏 AV file 送，就係我影相手中嗰張啦。除咗呢張之外，大家係咪見到我手上呢一張宣萱親筆簽名嘅角色紀念卡呢？正所謂有陽光嘅地方就會有黑暗，
有書圈嘅地方就會有挾持發生。呢一張都係我挾持我身邊嘅朋友而得返嚟影相嘅。大家記得預時間喺門口嗰度打卡留念啊！唔講住，夠鐘入場啦！仲忙，可唔可以訂閱我嘅 YouTube channel？ 如今你家鄉嘅人訂閱咗未啊？你有冇諗過分享呢條片？睇完條片，豈能唔訂閱同 like？